人们，鱼丸仔今天来到《寻秦记》马来西亚谢票粉丝见面会啦！现场的粉丝们好热情，各种应援好厲害呀！終於等到向少龍古天樂帶領主演林峰、軒軒還有朱建仁現身啦！準備緊個加長版啊！咁你會諗住幾時先可以同大家見面咧？我幾時要睇個票房？係啊嘛？係啊，我哋翻嚟都繼續做宣傳，都會繼續辛苦啊！總之佢哋叫我做我就做㗎。好，其實大家最近有啲網絡嘅平台都知道佢其實真心係非常之幽默㗎啦。係啦，呢個先係真正嘅佢咯。多謝嘅説話，反而要講多謝你哋俾到機會我一齊同你哋喺尋秦記大家庭一齊玩。哇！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啱啱咧就抽中咗3位朋友幸運嘅朋友嚟到呢度。Pick one，你抽一個。呢個真係專屬嘅簽名，哇！越簽越多。入邊好簽名啦。為最高歌，必要到一齊。天最高。3、2、1。嗱，我哋請兩位嚟到旁邊呢度，因為呢度有一對對聯嘅。3、2、1。係尋秦記輝映大馬何新穗，百福臨門票房再創高峰。再次恭喜晒4位，亦都恭喜晒電影《尋秦記》喺馬來西亞同埋香港嘅票房攞到非常之好嘅成績。當然睇落去都好開心啦，攞到好成績。但係咁多人去支持呢部戲係，我反而係覺得係冇諗過嘅反應係大家係支持。咪啲人問你黑色叫黑布勒特，黑布勒特白色叫咩嘛？咪白骨爹咯。都係同票嗰茶咯。頭先阿峰一落機就，喂，喺飛營嗰度咧有個好好食嗰茶一定要食㗎。我以為你個個都有。我都要冇有。你話冇食過？我媽，我陣間問你食。好啊！好啦。緊要我哋再升，我哋再嚟再試。識嘅4位演員朋友們，專程到馬來西亞出席我哋嘅謝票慶歌。希望票房再高啲，我哋下次再有機會嚟咁入啊！最大收穫係呢部戲電視劇到而家25年啦，大家都好支持呢部戲啦。我個人嚟講就好開心可以再一次演繹秦王呢個角色。係咁，希望最緊要大家喺新嘅一年睇《尋秦記》睇得開開心心。可以成為《尋秦記》大家庭嘅一份子，可以同埋第一次嚟到馬來西亞同馬來西亞朋友見面啦，馬來西亞傳媒朋友見面啦。咁希望將來都可以繼續嚟馬來西亞。來到慶功宴，當場揭曉，截至目前為止，總票房已經突破1350萬啦！獲得好成績，古生也心情大好，在撈生的時候立刻變成古3歲，讓軒軒當場翻白眼啦！一撈風生水起，2撈財如廣進，3撈事事順利，4撈身體健康，5分錢，小心，將撈生人見呢處啊！真的是太歡樂了！希望《尋秦記》票房能再繼續攀升，演員們又可以再次回來馬來西亞玩啦！